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而家係1:43， 20度。哇！呢度好似好靚咁，係咪？冇錯，今日咧我哋解鎖一個新嘅地方啊，帶大家嚟到咧天河區同白雲區交界處啊。呢個位置可能大家會比較陌生啊。呢度喺邊度咧？呢度係喺元江啊。咁呢個位置咧有好大嘅一個叫做創意園區啊，叫智匯柏啊。我哋睇下。不過咧，我哋今日主要咧就唔係過嚟行呢一個創意園嘅，接過咧係路過嚇。咁今日咧主要係想咧帶大家由呢個元江橫路呢度行到過去天河體育唔係叫做天河客運站嗰邊啊。咁呢度咧其實就好近嘅啫，行過去10零分鐘嚇。咁主要咧影俾大家睇係想睇呢個位置本身咧，其實佢有一個園區啊，即係話以前元江咧都係廣州嘅一個好大城中村，咁後邊咧將呢一片嘅位置咧劃咗一忽出嚟啊，咁就變咗呢一個叫做智匯柏啊。呢個係第2期嚟噶啦，寫住咧其實佢係公園式嘅辦公區國內咧好興呢種業態嘅嚇。咁隔離咧有個奀啲嘅呢一個叫做峰匯創意園做共享辦公嚇，即係我以前亦都做過嘅一個業態，咁就已經收咗檔啦。因為呢業態咧好難做我以前做嘅咧都係好出名嘅嗰個牌子嚇，喺世界都好聞名噶啦，叫做 WeWork 咁但係咧美國總公司就破咗產但係中國咧呢邊嘅公司就賣咗俾本土一個資本咁仲運營緊而且咧都運營得幾好嘅。咁呢啲咧算係模仿者啦咁呢種叫創意園或者講叫共享辦公嘅呢種生態，其實咧按照道理嚟講咧都係複製呢一個 WeWork 嘅模式嘅，但係咧大家都知啦，喺房地產嘅泡沫之下咧，呢一陣共享經濟泡沫咧爆得仲更加快更加徹底，所以咧呢個叫做智匯柏咧，咁一嚟講就係位置偏僻啦，二嚟講咧呢個其實都唔係啲咩好叫做點講即係佢唔係一個好實質性嘅東西啦。咁隨住泡沫爆破之後咧，呢一種業態咧就已經叫做式微晒啦。而且佢開2期都幾係嘢㗎，面積好大咁肯定係收唔到換唔到本應該咁講。咁我哋咧就沿住呢一條叫元江嘅橫路一直行落去。咁呢個地理位置不得不說咧就真係好㗎因為咧佢係地處於呢一個白雲區同天河區嘅交界處。咁從行政區劃分嚟講咧，其實佢係屬天河嘅，但係咧佢又擁有好嘅環境，就唔似天河咧我哋傳統理解嘅可能就係天河北體育中心體育西或者石牌咁嗰邊咧咁人多冇咁逼仄嘅。呢邊咧地會多好多，所以咧會見到無論係植被定係環境其實咧都會比嗰邊會靚啲㗎。
會原生態啲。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啊，就係咧呢邊咧其實發展得並不是那麼好啊，應該講重視程度唔係好高。咁所以咧基礎設施咧就差啲啦。呢邊咧地鐵站咧按照我地圖睇到嘅位置嚟講咧，最近就係天河客運站啦，即係我哋而家要去緊嘅嗰個方向。咁其餘嘅話點算咧？開車或者電雞啦，冇辦法噶啦。咁你話呢度有冇呢個投資嘅叫做價值咧？我覺得係低啲嘅。自住咧就 OK 嘅，因為佢房價咧其實係比較貼近白雲區啊。雖然佢個嘅地址寫住係天河區，但係咧佢同白雲嘅樓價咧應該係好接近嘅。因為白雲區其實都算係新建嘅一個居民居住區啦。咁所以咧樓好新啊。咁咧價錢咧咁因為地理位置嘅問題啦，肯定係唔會話貴得去邊嘅。咁呢邊咧係類似嘅真係好類似嘅。咁所以咧呢邊咧大量嘅呢一種土地咧，目前喺呢個位置都係做產業園啦。嗱，呢個叫產業廠產業廣場啊。咁呢個咧又有兩邊喎。所以咧喺廣州咧呢種咧就叫好奢侈噶啦。然後咧我哋面前咧又有一個呢個叫咩啊？哇，係遠洋集團嘅喎，天驕廣場，即係話又要起樓啦，又要起樓啦。哇！但係咧咁睇咧呢條路行入去10劃未有一撇啊！我哋過馬路先。唔好講10劃未有一撇啦，10劃未有一點。有排唔建議大家期待呢個位置確實有啲尷尬啊！往前行咧，起碼仲有差唔多20分鐘咧，先至到地鐵站。咁肯定有交通工具嘅，即係話你話村巴或者電雞都有啊。好啦，咁我哋過馬路先。好啦，過咗嚟對面啦。老遠就動個牌啦，話俾你知前面係天河客運站啊，但係實際上咧行過去，哇，起碼咧仲有10分鐘啊！點解我話佢10劃未有一點咧？你睇下啦，對面咧啱先個營銷中心成忽地全部都係樹嚟嘅。咁起得好啦，起碼都5年以後啦。呢邊咧成個環境咧睇起身係似咩咧？似郊區啊！但係咧唔好誤會喎，呢個位置咧真係市區嚟㗎。應該叫市區嘅較外圍嘅部分啦。如果我哋由呢度去到天河北即係舊 CBD 位置咧，天河北嗰邊咧，大概咧開車都係10分鐘到嘅啫。真係講難聽啲，掟個彎就到啦。咁你話去到體育中心嗰邊或者係珠江新城咧，咁兜路啦，要半個鐘頭到啦。點都去得到噶啦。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創意園啦。呢個應該係佢嘅1期吧。又係嗰個智慧 park
一站式無憂發展。啊，你睇下啦，邊間鋪頭係有人嘅？嗱，因為係常態嚟㗎，因為咧呢個位置佢唔係一個核心區啊。廣州咧，之前我都講過啦，最大問題咧就係佢唔似深圳啊。深圳咧佢係多核心發展嘅，但係咧廣州咧佢係單核嚟嘅，全部嘅企業扎堆咧插晒喺珠江新城，咁導致到咧嗰邊咧係極其擁堵啊，非常之逼啊，又非常多人啊，資源咧高度集中，咁外圍咧啊只能夠係咁啦。嗱，我哋見得到嘅就係大面積嘅空置啦，啊，地廣人稀啦。咁近呢幾年咧，實際上啊，其實係有去努力去做一啲改變嘅。譬如話咧，我哋講緊喺天河啦，咁喺咩科韻路啊嗰邊咧，而家叫做金融城地塊咧，其實都係有做啲分流啊，但係咧成效就甚微啦。始終你冇辦法解決嗰種好密集嘅我哋叫做聚集式嘅情況。其實我哋睇呢邊咧，整體嘅環境啦、配套啦、各方面咧，其實都唔差㗎嚇。咁但係咧就係冇辦法將企業吸引過嚟。咁原因係好複雜嘅。我哋之前咧做地產嘅話咧，就會去分析，就話從最基本嘅角度嚇，從客戶嘅角度去考慮，就係話企業如果我設咗個辦公室喺度，咁其實我都係要揾人嚟上班㗎，去招人㗎。咁但係你間辦公室喺山卡拉咁，係嘛？啲人連面試嚟都要轉2次車嘅，咁你人哋點會肯嚟你哋公司上班咧？係咪先？呢個就好實際嘅。或者講你叫人哋嚟上班啊，但係咧你又山卡拉咁就即係顯得咧唔係好體面啊！俾人感覺就係呢間企業咧係咪冇實力先會揀呢度咧咁即係當時咧我哋去探討呢個問題嘅時候啊，大家都會即係有一啲咁樣嘅意見出嚟，所以咧點解話啲大企業啊，啲500強咧都係中意扎堆喺啲城市嘅中心啊，即係嗰啲核心位置啊，哪怕貴貴咁佢都要租得到就係咁解啦。你睇呢度咁好嘅物業下邊咧嗱有肯德基附近咧亦都有呢一個商場嘅咁差啲咧可能就係交通咯。咁點解都仲係咁樣咧？冇他嘅呢啲原因綜合去考慮感覺就係只能夠出嚟一個咁嘅效果啦。有樣嘢我哋要讚讚咧，深圳即係你話我喺福田辦公，我喺南山辦公，我喺羅湖辦公，其實咧感覺如果唔係話好識得去研究呢個叫做地理位置啊，或者講係唔係太懂得呢一個地理位置區別嘅話咧，細微區別嘅話咧，咁你唔會覺得差好遠啊！即係都係金融中心啊嘛，都係商業中心。但係你話我喺廣州珠江新城辦公，同我喺呢個荔灣區康王路辦公咁就係嘛？聽起身就人哋話咁康王路係咩嚟㗎？好似冇聽過嘅咁，就係呢種情況。咁好似話我都喺天河區，但係我喺元江喎咁可能啲人就話咁嗰度係咩地方嚟嘅咧咁，可能就冇聽過咁，所以啲企業可能就係嘛，相對會比較謹慎啦。呢邊咧比較適合一啲做 IT 開發嘅一啲公司即係話相對嚟講咧比較鬆弛啲嘅辦公氛圍，
咁啊，大家都係埋頭苦幹啊，唔需要點樣去接待一啲客戶啊，或者接待領導啊咁。而且咧呢個地方大啊，所以咧有時有啲 IT 公司咧需要好多人去做開發啊，即係咁佢嘅每個人嘅一個辦公嘅成本咧，咁會相對就冇咁高啦。我操，擺一條。更要以後前佢要靠近。所以見到咧有呢個區域咧，其實比較多係一啲小年輕啊，一睇起身都係20零歲出頭嘅，咁就大家都着得比較鬆弛啦，唔會好似金融區咁個個都着到西裝骨骨啊咁，好莊嚴啊，唔會嘅，呢邊咧好鬆弛下嘅，甚至咧好多啲 IT 公司嘅程序員咧，甚至佢着拖鞋翻工都得嘅。我哋都見到唔少啊，因為我哋以前 WeWork 咧都好多啲科創公司啊嘛，咁有好多啲程序員咧真係好鬆弛嘅，咁啊踩下拖鞋咁啊攞住個早餐就嚟翻工噶啦。嗱，咁再往前行，好快咧就會去到一個你話佢係商場也好啊，話佢係一個商業中心也好啦。咁其實佢就係好靠近呢一個地鐵站嘅位置啊。咁嗱，而家都見到其實會有好多呢啲食快餐㗎。咁呢個咧其實就主要係服務翻後邊啱先我哋睇到嗰啲園區啊。當然啦，園區裏邊咧亦都會有啲相對比較精緻嘅餐飲，但係咧咁價錢係放喺度啊嘛，係嘛？咁所以咧咁啊抵食夾大件，肯定係食呢啲我哋叫做快餐啦嚇。呢度應該咧又係一個園區。嗱，咁我哋嘅右手邊咧，對面馬路啊欄杆裏邊咧就係非常出名嘅天河客運站啦。嗱，而家見到裏邊咧仲有好多大巴嘅，不過咧呢大巴咧即係啲線路咧，其實就已經同以前比下少咗好多啦。因為咧而家大家如果要出行咧，更多咧可能都會考慮坐高鐵啊。坐大巴咧真係少啲，除非一啲比較偏遠嘅地方啦，譬如話我知道嘅粵北啦，譬如話連州啊，或者更遠少少連南啊，咁呢啲地方咧，其實未有通高鐵嘅情況下咧，咁就可能啊要由清遠或者由廣州呢度坐大巴先入到去。嗱，呢個就係我啱先所講嘅嗰個商場啊，或者講係一個商業中心啦。不過咧，我未入過去嘅嚇。只不過咧，我平時啊，因為咧經常路過呢邊咧，會見到佢動咗好多廣告牌嘅，即係都係食嘢嘅多啦。呢個叫天河新天地嚇，食飯嘅，有買嘢嘅。咁呢種商場咧，就如果大家翻嚟旅行咧，其實就唔使睇啦嚇，因為咧呢種冇咩太特別嘅叫做適合大家過嚟行嘅店啊，全部都係服務周邊啲寫字樓啊，或者園區啊，或者居民啊咁，而且又偏僻嚇，所以咧並唔太建議大家咧過嚟呢度行街。
行街咧，廣州大把選擇啊！呢個商場其實都好大下㗎。所以你話佢係屬於商業中心定係商場咧嚇？咁佢又會呢度咧樓上，我見到好似係寫字樓定係唔知係酒店嚟嘅咁。好啦，咁咧基本上咧就帶大家咧即係簡單睇咗下呢個元江啊。其實咧只係一小部分啫嚇，創意園區呢邊啊，呢度一路行過嚟，行到嚟呢個地鐵站啦嚇，天河客運站啊，點解我成日想講體育中心咧嚇？咁對面咧就係真係客運站嚟㗎嚇。OK， 嗱咁啦，我哋今日咧時間就差唔多，因為我後邊咧仲有其他安排。咁啊，其實只係順路咧帶大家嚟睇一睇。其實廣州咧都會有啲喺市中心都有啲咁樣類似城郊嘅一個現象啊，就係地廣人稀啊。咁啊，同我哋嘅傳統印象中嘅廣州咧城區裏邊咧逼逼夾夾咧，其實有好大差別嘅。不過咧過嚟呢度亦都唔係好遠嘅咋。坐地鐵咧講緊由體育西咧，可能都係15分鐘之內就到㗎啦，非常之近啊！開車可能要半個鐘頭。OK， 咁今期視頻咧，我哋大概咧睇住咁多先啦，因為咧接落嚟我有其他任務啦。咁記得大家一定要關注我嘅頻道啦，點一個訂閱啊，跟住咧中意我視頻咧點個 like， 轉發俾你身邊嘅親朋好友一齊去分享。好，咁啊，今日我哋暫時睇住咁多。下期仲有好精彩嘅內容啊！大家唔好錯過，記得要點個訂閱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